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欢迎大家收睇翻国内手机代购。咁以下今日为大家介绍呢部手机啦，就嚟自 Vega 最新推出嘅 A900 Screen Up 嘅。咁其实好多客户都话啦，咁其实近期 Vega 出机嘅频率个次数都比较高喎。咁先后喺八月份左右啦，公布咗 A880 啦。咁之后喺十月份左右啦，又推出咗一部 A890 嘅。咁而依家到12月尾啦，又推出咗一部 A900 嘅。咁其实呢几部机有啲咩分别呢？咁循例同大家講翻呢部手機個 spec 先啦。首先呢部 A900 方面啦，佢就會採用翻高通 S800 嘅 CPU 啦。咁而速度方面都係四核心嘅 2.3GHz 嘅。咁 RAM 方面咧會有翻2GB RAM 啦，16GB ROM 啦。電池容量方面咧會有翻3150嘅。屏幕尺寸方面咧就會採用翻個5.6寸嘅 IPS Full HD 嘅屏幕嚟嘅。咁而相機像素啦，前置會有200萬像素鏡頭啦，後置亦都有翻1300萬像素鏡頭嘅。咁另外都係啦，可以換電，咁支援翻香港 4G 網絡制式嘅，係啦。咁其實就好多客户都話啦，咁呢部機咦好似睇翻個 spec 同翻 A880 冇乜分別喎，大家都係行同一粒 U， 而且都係 2GB RAM、16GB ROM， 因為如果890嘅話就會有翻 3GB RAM 嘅。咁但係其實大家留意翻啦，第一佢雖然都係用上 5.6 寸嘅 Full HD Mon 啦，但係屏幕方面啦，其實如果玩過 Vega 嘅客户都知啦，咁其實佢哋因為每一代嘅 Mon 嘅素材都唔同嘅，咁今集 A900 嘅 Mon 嘅素材啦會比上一代更加靚嘅，咁同埋喺個機身設計方面啦，咁今次我自己覺得啦，呢部係一部890嘅縮小版嚟嘅，咁其實890個外觀我自己覺得都相當唔錯噶啦，咁所以今次呢部啦，如果有時有多客户覺得890太大嘅話，呢部 Screen Up 都係一個唔錯選擇嘅。咁同埋喺個操作系統上啦，咁我大家陣間都同大家簡單介紹翻呢部機嘅。咁其實跟機有啲咩配件咧？咁其實同過往 Vega 機一樣啦，跟機方面啦都有翻保護貼啦、說明書啦。咁電池會有兩個嘅。咁另外就耳機啊、插座啊、火喉數據線嘅。咁其實一貫 Vega 機嘅作風啦，咁其實大家都知啦，跟機航版都會有兩個電池同埋插座。咁 Vega 機都係啦，佢自己本身會內置翻保護貼嘅。咁就睇翻呢部手機個做工先啦。咁其實就好多客户覺得 A880 個做工方面啦，其實本身個外觀咧就唔算太靚仔嘅。咁同埋就好多客户都比較注重一樣嘢啦，就係、是、本身佢冇 LED 燈嘅。咁其實呢部Screen Up 嘅 A900 啦，咁其實大家第一眼同正面睇嘅話啦，其實本身第一眼睇落去就真係好似 A890 噶啦。咁但係就佢係一個 A890 嘅縮小版本嚟嘅。咁邊關一樣啦，其實佢同 A890 一樣啦，佢係一個仿金屬嘅設計嚟嘅。咁其實就如果大家都知啦，真係用真正金屬嘅話啦，只會得 A870 一部嘅啫。咁但係 A890 同埋 A900 呢個仿金屬咧，其實個做工都非常之好嘅。咁其實就眼睇嘅話啦，我自己覺得都係金屬嚟嘅。咁但係當然啦，大家知道啦，呢部機就同890一樣啦，都係一個仿金屬嚟嘅啫。咁另外一個特別啲嘅設計啦，咁其實大家都知Vega 呢機過往個 power 鍵啦會改喺側邊嘅。咁今次嘅話啦，佢就會改用喺機頂上面嘅啦，喺埋同埋有個 3.5mm 耳機隔離嘅。咁所以變相嚟講嘅話啦，如果你平時喺側邊開慣嘅話啦，今次可能有少少唔適應啦。因為點解咧？900就會喺上面開機嘅。咁亦都係啦，配備指紋解鎖啊、V-Touch 啊。咁喇叭嘅話 ，Vega 呢機都係啦，一般都係喺機背度噶啦。咁另外值得點提要留意嘅客户啦，就係、是其實好多客户都知啦。咁其實 Vega 由過往840開始啦，都已經用1300萬像素相機嘅啦。咁但係就其實佢哋每一代影相嘅話啦，都會有改善嘅。咁如果玩開 Vega 機嘅客户都知啦，咁其實本身佢哋影相嘅話，可能就個對焦會慢少少。咁但係其實今次呢一代嘅話啦 ，A900 啦，會係咁多部機裏面暫時最出色嘅。咁另外都配備翻 LED 燈啦。咁其實就個設計方面啦，咁其實就我自己暫時摸上手都非常之唔錯噶啦。咁循例同大家開盤呢部機玩翻裏邊，點解呢部機叫做 Screen Up 先啦？咁首先呢部機同大家講翻先啦。咁其實今次佢會注重翻個保密性嘅。咁除咗話真係過往一啲指紋解鎖啊會用到之外啦，咁其實今次一個最大嘅賣點啦，就係會有個窗簾嘅模式嘅。咁係咩叫窗簾模式呢？咁大家知道喺個機頂上面啦，正常拉落嚟嘅話，你會見到啦，係一個通知欄嚟嘅。咁但係當大家用兩隻手指拉落嚟嘅話啦，就會見到一個叫百葉窗噶啦。咁大家見到上半部分嘅話啦，已經係遮住咗噶啦。咁就呢個一個我自己都覺得唔錯嘅模式嚟嘅。點解呢？因為有時始終大芒手機啦，喺出面玩嘅時候啦，大家都知道啦，有時都唔想俾人睇太多嘢嘅。咁你可以透過呢個位置啦，兩隻手指拉落嚟啦，就可以將佢一個半葉窗模式拉遮住曬噶啦。咁變相大家嚟講，可以淨係睇翻自己想睇嘅部分嘅，係啦。咁其次喺個外觀上面，大家見到啦。咁其實就今次個通知欄啦，亦都換成七彩顏色噶啦，咁比較 colourful 嘅。咁喺個即係個外觀上，喺個操作系統上啦，都有少少改進嘅。咁另外呢部機同890一樣啦，佢係會支援翻 LED 燈嘅。咁大家可以喺呢個位置睇到啦。
咁 LED 燈嘅話，其實就亦都係啦，同870一樣啦，可以揀翻唔同嘅顏色嘅，同890一樣啦，包括紅色啊、七彩顏色啊、NFC 嗰啲啊等等都可以用到嘅。咁另外值得提一點啦，咁呢部機其實今次 Screen Up 除咗話注重翻個保密性功能啦，其實根機佢會有個 cover， 根機又可以另外買個原廠 cover 嘅。咁有原廠 cover 嘅話，其實就個售價比較貴，咁同埋今次個賣點我自己覺得啦，就唔算太大。咁第一嘅話啦，佢可以透過佢，如果大家留意開佢官網嘅話啦，佢原廠 cover 嘅話，佢係有個機背咧會有個類似一個擴大嘅喇叭咁嘅，咁佢可以擺一啲可能一啲紙皮箱一啲空曠嘅地方啦，就將個音響會較大嘅。不過就個人意見啦，就實用性就唔算太大，等同你買得個喇叭一樣噶啦。咁同埋音質方面啦，當然就冇喇叭咁好啦。而且最重要一樣嘢就係個售價比較貴嘅，咁所以我自己覺得就唔太建議買原廠 cover 噶啦。咁但係其實好多客户可以考慮翻咧，就買翻啲非原廠 cover 啦。因為點解咧？因為非原廠 cover 啦，佢會有個視窗功能嘅。咁前面啦，譬如話解鎖啊、睇電視啊，甚至乎係睇一啲嘅 video 啊，都可以做到嘅。係啦。咁另外呢部機就亦都係配備翻有 V-Touch 嘅功能啦。咁大家都知道啦 ，Vita 機獨有噶啦。咁同埋其他啲手勢動作，一啲指紋解鎖嘅。咁其實總括嚟講啦，咁其實呢部 A900 嘅話，其實相對上近期售價跌咗嘅話，都係一個唔錯嘅入手時機嚟嘅。咁始終好多客户覺得 A880 啦，個外觀唔算太靚仔啦。咁如果係嘅話，大家可以考慮翻呢部 A900 啦，因為即係價錢上只係貴800少少，但係就相對上個改進功能都會比較多嘅。咁今日國內手機代購都同大家介紹翻咁多先啦，希望多謝大家支持嘅。有需要都聯絡翻我哋國內手機代購啊，多謝翻大家。